恭喜恭喜，劉姐祝各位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。劉姐喺呢個年29到初9都有教你哋點樣去煮新年菜。大家記得訂閱劉姐，咁樣就唔會錯過我個視頻啊！拜拜，記得啊，多啲讚劉姐啊！大家發個新年大財，吃飽未啊？婆婆，咩事？我喺度飲緊去雲南買翻嚟嘅貓屎咖啡。好飲冇啊？好飲啊，又香又滑。你哋想食咩菜？我煮咖喱雞俾你食好冇？咖喱雞啊，哇！你好似冇煮過咖喱雞俾我哋食啊喎。係啦，你識煮啊？我識。咁樣你聽日又買料咯？我買咗翻咗咯。我買咗雞2隻雞髀起咗骨嘅，然之後我又有買咗咖喱粉，又有辣椒粉。而家現代化嘛，唔需要講哇攞嚟盅啊咩啊搞啊，唔需要咗。而家便係咪？一包咖喱粉煮到啊，哇幾好食啊！食到我啲先話翻尋味啊，又好食，放到落去煮到。如果你哋中意劉姐咁樣煮法，你哋都學嚟，唔需要講去盅啊咩㗎啦，買便嗰啲現代化嗰啲幾好食。OK，我聽日就煮俾你哋食啦。而家我係準備咖喱雞嘅嘢，3粒葱頭仔，愛上10粒咁樣，夠㗎啦，蒜頭米，然之後放椰漿，然之後放荷蘭薯，放5粒。我買開雞髀2隻，我係唔愛骨嘅，我去咗骨容易啲。兩個 L 型髀啊！兩個 L 型髀呢度，嗰日買咗翻嚟嘅，你整好嘅。仲愛放呢個咖喱粉，好香嘅呢個咖喱粉煮，唔使咁麻煩，我去搞啊咩啊咁樣啊，唔需要呢個一個搞掂，好香嘅呢個黃薑粉。而家我係放啲黃薑粉係包裝嘅，呢個辣椒粉又放多少咁樣嘅，我全部用係包裝嘅嘢，冇講搞咁麻煩啊。OK，係咁多咯。而家我喺我哋自己種嘅咖喱葉，我摘幾個嚟，我攞呢個咖喱葉自己種嘅，攞嚟煮咖喱雞。呢個我哋自己種嘅香茅啊！嚟煮咖喱葉，贏咗啲高啊，2個就到咗啦。新鮮嘅香茅。夠啦2個。幾新鮮。新鮮嘅。啱啱自己種喺度換好嘅。而家陣放一匙羹醃嗰個雞肉煮咖喱雞嘅，醃下先，1匙羹就夠咯。因為冇幾多咩啊，冇幾多雞肉嘛。而家俾佢醃，放少少包粟粉，就俾佢唔愛咁韌嗰啲雞肉，1匙羹就係夠噶啦。250個 gram 啊，2個雞髀放晒。呢個辣椒粉放少，放半茶匙咁啊，1茶匙羹計到。好似嗰個紅谷粉咁啊，夠啦，放少少，唔好放咁多。呢個黃薑粉，放俾顏色靚啲，之後撈均勻佢。鹽放1茶匙嘅啫，放少少水，夠啊。之後撈均勻。俾佢醃，大概醃半粒鐘先。OK，得啦。而家放荷蘭薯落去炸。話我撈機定啱啊？呢個我罩一下，而家唔使咁快。
面曬開啊，啲冇罩一下嚟煮，咁樣婆婆係炸到點樣啊？呢、個罩少少黃咯，金黃色啊？少少黃色咁樣，罩一下佢唔使啊，好似你唔罩係咪？陣間煮到係咪？好上面全部變開醬咁樣，好似嗰啲糊咁樣啊！爛晒啊！爛晒面晒啊！嗯，你咁樣叫做表面，罩一下佢表面。好似我哋做咩都係做芋頭都係啊，罩一下佢係咪？煮嗰啲扣肉係咪？唔一定我罩嘅，你唔罩係咪？陣間變到面晒開，好似好唔好啊！罩一下佢表面啊！嗱而家黃色啦，開始黃，罩多一陣間啦。佢金黃啲。佢咁樣黃先得，香啲啊！陣間煮到嗰啲咖喱雞。嗱，差唔多㗎啦。差唔多得㗎啦。而家睇到冇？有啲金黃咧，咁樣黃就得㗎啦。再黃啲就就仲靚啦。香啲。呢個本身呢個好多油啊！啱放落煮咖喱嗰度係咪就唔使咁快溶咯？而家煮咖喱雞，頭先醃咗個雞，之後紅葱頭、蒜米、咖喱葉、椰漿同埋嗰個蛋泥。而家放少少油，炸嗰啲葱頭仔。得咯。而家爆香嗰個紅葱頭先，放多啲又香啲嗰個咖喱。煮咖喱一定要放多啲先香啊！哦，香茅。之後擠蒜米、香茅落去爆香佢。好似唔夠油喎，唔多少少油好似唔夠乜夠油。咁爆嗰個香茅香啲，呢個仲未接燜，仲可以炒到佢香香先。而家擠雞肉落去，嗱，而家擠雞肉，醃好嘅雞肉。嗱，之後咖喱葉，自己種嘅，哇，好香。而家炒呢個雞肉，炒到好香。啲水水啊！都未放椰漿都咁香咗咯，水就燜一下嘅，俾佢燜5分鐘就得㗎。因為我哋冇骨頭嘅，起咗骨嘅呢啲心媽係雞髀肉。如果你哋中意劉姐咁樣煮呢個咖喱，放便便嘅，放呢啲乜包裝嘅黃薑粉啦、咖喱粉啦、辣椒粉啦。同埋咖喱料啦，好香！你睇煮到幾靚嗰啲色水，又快。呢啲雞髀肉好快得嘅，5分鐘就搞掂啦。如果你中意劉姐咁樣嘅，俾個讚劉姐，好歡喜咗嘅。燜一下嘅，燜5分鐘就得啦。我而家真係咁樣嘅，我燜一下，燜咗5分鐘咩？鳩肉嘛。放荷蘭薯，頭先煮咗一陣，而家放荷蘭薯一齊煮佢。再煮多一陣間就得㗎啦。而家擠少少糖，少少啫。而家放少少蠔油，一匙羹仔就夠㗎啦，唔使咁多，調下味飲啫。而家閂火，之後最尾放呢啲。放椰漿，之後放埋呢個蛋泥落去，
唔可以滾到啊，先滑先靚啊個咖喱。你唔可以滾啊，生咗火正雞啊。大概1/4碗啫，唔可以太多。睇個顏色幾靚。OK。之後加啲葱入去，顏色有睇到靚啲。大嘅咯。婆婆中意有睇到啲清晰咁樣，覺得健康啲。咁樣撈起身啦。哇 ！OK。呢個婆婆整嘅咖喱雞搞掂啦。今日劉姐煮呢個咖喱雞呢，我咪係放現代化個咖喱粉，冇講以前咁樣磨嗰啲冇。呢個煮到都唔錯，好香呢個煮到。用嗰啲咖喱粉咁樣煮。雞肉呢我就冇放骨頭嘅，全部放起咗骨嘅，好快咁樣煮。我試下睇食呢個雞肉啊！咁樣韌韌地好食㗎，雞髀肉嚟嘅。啱啱好夠味，因為嗰啲奶嗰啲嘢浸埋有味咗嘅，咁樣食就好好食。黃鵪水又啱啱我就炸咗耐嘅時候呢，煮一整係得啦，好香又唔辣。如果你哋愛辣嘅呢，就加多啲辣椒粉咯。呢個係香嘅，我哋煮到係香嘅咖喱。如果你中意食嘅，中意就即係咁樣煮到，你就煮啲俾家人食下，試下睇，好好食嘅呢個咁樣煮。OK， 拜拜。你哋吃飽飯未啊？記得準時吃飯啊！記得訂閱就唔會錯過婆婆嘅美食啊！